上集講到，為咗爭個靚鋪位，鄭伯同小慧比賽鬥整格仔餅，結果鄭伯贏咗。不過佢都好大方咁讓間鋪頭隔籬個細位俾小慧做生意。阿隻飲醉咗，同若蘭發生超友誼關係，嚇到佢都唔知點算好。點解我會同個 lesbian 搭上㗎？個 lesbian 想搭上我啊！看見你如何美麗上世，怎麼不一齊？我對你如何發誓？今世怎將心放低？自信不可放棄，但誰在控制？沒法子刺制我，為何沒你勉勵？怎會笑？是誰在設計？若你高，我願意。想你的一切，清清淡淡愛意微微有你最快慰。想你的都假使愛於心底，春風秋雨都等你，我自難離。想你的方法，想你的一切，蒼蒼變化細說從頭已過了雨季。想你的婚禮，假使愛不出軌，始終相信可跟你殊途同歸。眾叛親離，你橫掂都蝕噶啦，自我唔買噶。你唔係買搞成粒鐘，你話唔買啊？喂，老細，好生意啊，好生意啊！乜鬼生意啊？唉，買咗佢啦，大吉大利，靠你日日好生意啊！喂，你唔買啊？喂，我而家好重噶，要我兄弟清嚟清去，你麻煩啲啊！係啦，擺低啊，擺喺度啦，唔收你錢啊！喂，你好處喎你！老闆，我尋晚喺度買㗎，起晒毛粒啊，要換啊！換？哇，你洗過咯喎！唔使個點知起名毛粒啫？點啊？而家點啊？快啲啦！點計先？你而家同我點計先？睇錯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唔做生意啦，執笠啦，走啦！你走唔走報警啊？你好嘢啊！你睇住嚟啊！聽我翻嚟揾你，你都爆你樽啦！咁我呢日點啊？啦！去死啊！黐線！你唔撈都啱嘅，啱個禮拜一日平均蝕幾嚿，計來已經蝕咗幾千銀啦。唔係話咁多。嗯。唉，我都唔係做生意嘅材料嚟嘅啦。咁你又唔使咁灰，大不了咪執咗佢咯，又唔使死嘅。唉，唔明㗎啦，我咁樣點樣重開鄭記？點對得住老豆？點對得住我細佬得㗎？老闆啊！你哋認唔認得我啊？唔認得啊？你前幾日我咪幫襯你買嗰對鞋嘅，嗱呢個我個仔啊！哦，你個仔，你個仔好，我記得。諗翻起啦，係嘛？啊！唉，我呢個仔咧，天生嘅鴛鴦腳，左腳大右腳細，我真係好難幫佢買鞋噶。真係你先咁好人，會買對鴛鴦鞋俾我，仲想話鞋墊啲。好咩人啊？小意思啫，得。今日我特登買盒蛋撻請你食噶啦，少少意思不成敬意吓。你使乜咁客氣啊？哎呀，唔係客氣啊，我要多謝你啊嘛。哦，多謝啊！啊係啦，你記唔記得我上次話過會帶個人嚟買埋剩翻嗰對鞋咧？我記得佢啊。就佢啦。哇，你叫咩名啊？明仔。明仔。阿明仔係我個仔復康會啲朋友仔嚟嘅，佢又係天生嘅鴛鴦腳，佢就啱啱同我仔調轉嚟喎，佢就左腳細右腳大，所以買埋嗰對咪啱咯。哦，得嚟啊！我攞左腳中碼，右腳大碼。好啊，等等啊，唔該晒你下老闆。唔使，係。拜拜。唔好走住，仲有鞋先，爭啲唔記得，一視同仁噶。哇，仲快啲多謝叔叔。多謝叔叔。係，我哋下次嚟咧有時間，你哋去海洋公園玩好嘛？好啊。老細你真係咁好人嘅你。啊，咁我哋走先啦噃。好啊。同我叔叔拜拜啦。叔叔拜拜。拜，好識行啊。拜拜。
點啊？乜你頭先唔係話執鬼咗佢唔做噶啦咩？咩唔做啊？哇！喺買180成本90，你話鞋墊10皮賺咗80皮啊，咁好賺唔到。點啊？改變主意啊？咩改變主意啫？哎呀，總之要賺錢係嘛？1毫子都係賺錢，幾時話唔做？咁就要俾心機做，唔好怕啲師奶煩啊！得啦，唔使你教我，我諗住咧，我哋要改一改個門面，佢入多啲貨，改個名，等啲客咧容易記得啦。好啊！好，你要幫我啊！睇下點？民間出入會有9折㗎。幫好手得來一把聲嚟，記俾老婆試下咧。咩啊？我老婆同人走咗佬喎。哎呀，梗係你鬧佢唔夠豐滿，嗱，叫佢試下食翻轉頭啊，信我。唉，黐線！喂，咁晒啊你啊！喂，幫好手得來一把聲試下咧。喂，我哋未有攞入貨住喎，咁快嚟批發市場咩事啊？你日日對住班師奶客，但係你都冇留意到人哋要啲乜嘢。10個女人啊，10個都貪靚㗎啦。我哋應該賣埋首飾啊、化妝品，咁生意先可以發達嚟搞㗎嘛。係喎，啲女人錢易賺嚇。你根本都唔明啲女人諗咩。你去嗰邊行下啦。啊，呢啲係咩啊？呢啲吊嘴。嘴喎，哇，好靚喎嚇！喂，你啊，嚟，你買晒佢翻去啊！呢吊嘴靚啊，喂嚇，實賺啊嚇！好，嚟。嘛，多少啊？哎，这个也要分开嘛。哎呀，你哋揾啱地方啊！真係叻仔下啦，你啱啦，你介紹下我老婆肥婆嚟嘅喎。係咩？呢個 size 啱啦，呢個 size 啱㗎啦，係嘛？多謝啊！誒，你睇下，就係呢間啊，10至12間嘅，就係呢間鋪頭啦。哇，鬼平啊！呢個人都寂寞。多餘嘅，一個人梗係寂寞啦，兩個人有冇寂寞噶啦嘛？行啦，呢啲書唔好睇嘅。嗨，姐。哇，嚇死人咩？喂，咁啱啊！嗨，你好。你睇書啊？唔係睇戲啊。好笑啊！呢個笑話嚟㗎係嘛？誒係啦，聽晚會見到你個嗬。係啊，點解？你唔記得啦？聽晚有 party，若蘭叫咗你㗎。係啊，我記得，我呢排忙一陣唔記得咗。咁聽晚見啊？估到你啦，咁聽晚見啊，早啲到啊。好，今日走先啦，拜拜。睇戲啊！唉，今次真係一個人的寂寞啊！我係中意你嘅，但我唔可以忍受你中意一個女人，你明唔明？我中意一個女人，個女人中意個女人，我哋求其搵本書生物課都知道冇可能啦，係嘛？唔合常規㗎。咁啊，我手上有本一個人的寂寞，喺本書裏邊揾到5個的字，我就嚟揾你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算數啦，我哋分開啦。一個人的寂寞，我的小說出了，正如就的版本，就先後在台灣這次的新版，就第3次的重新的考，因為就的結果，使到我們對合作的前途唯有良好的展望。個頭幾好睇喎，真係好靚仔啊！你即刻香港 video 實算 No.1。個頭咧比較有層次感啲嘅，咁你翻去就要吹頭，唔好懶，知唔知？唔好懶，知唔知啊？ OK 㗎啦。因為3次，每次5下，臨瞓前啊，記住啊，當我好似我。諗住點剪啊？係咁，你收下佢啦。我跟住隊好耐㗎啦。冇 booking 我唔會做啊，揾咗第二個啦。咁啊唔使，我大把時間。你慢慢整啦，我游來游去啦。你面好睇啊，橙光好。要唔要做翻啲顏色咁啊？
Jack， 你嚟剪頭髮㗎？你呢度嘅剪頭髮啦，唔都同你飲嘢咩？先生飲杯水啊！唔該。小姐，到你啦，呢邊啦。咁我講翻少少你呢個金先生，先生，終於到我啦，唔係，日南小姐啱啱走咗啦。走咗？若南，喺18世紀之前，全世界都認為地球係方形嘅啦，佢都俾人屈咗好耐啊！但係佢繼續依然自轉、公轉，係咁轉，從來冇放棄過自己。你話你家陣似乜㗎？我哋行得正、企得正，額頭作住4個字㗎嘛，屈得就屈，光明正大啊！除咗條頭巾佢，俾人睇清楚呢4個字，如果唔係真係俾人屈得就屈㗎啦，雞星。講得豪氣啊！嚟啊，小。喂，你喺度啊！喂，做乜嘢？做乜嘢？喂，你邊間啊？你邊間啊？你邊間？你邊間啊？小雨，小雨，我就靠你啦，快啲啦！平時咁對你取啫，你做乜嘢啊你？Sorry， 光明正大啊 ！Sorry， 真係 sorry。算啦，鬼叫我紅啦。係啊，咁諗咪啱咯。嚟，每人飲杯。唉，食飯啦，食飯啦。點啊？你呢排間甜品店搞成點啊？唉，爭啲啦，爭啲資金。做咩啊？唔夠錢啊？同我老闆講，我掂住啲病嚟使嘅錢得唔得？咁佢又話大公司做 cash 冇咁快啊！我梗係想快啦，快啲搞掂甜品鋪，快啲可以醫好細路婆啊嘛！你掹唔掹？我問你一個問題。掹㗎，唔好講㗎。咁啊唔得，你可以唔答啫，你唔可以阻止我唔問㗎嘛。不過其實咧，即係講真，你同小圓咪唔好啊。不過你有冇諗過，佢係你個婦女嚟嘅咧？你中意食咖喱，先會叫碟咖喱飯啫嘛。唔會碟飯嚟咗，你同我講話，喂，小姐，喂，辣嘅呢碟嘢，你就係中意食辣，所以中意咖喱。既然中意咖喱，你又點會介意黃冚冚黑面蚊？阿明，一句講晒，一日咖喱，一世咖喱。點啊？咩事啊？我唔知道。我哋要搞清楚之間我哋咩關係。我諗呢個問題你問你自己會清楚啲啦。唔係啊，我就係自己搞唔清楚，我想同你一齊商量一下之間我哋而家係咩關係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就係因為嗰晚嘅事啊！如果係因為嗰晚嘅事，你覺得對我唔住要負咩責任嘅，我諗我咁樣會點？即係，其實嗰晚真係好大打擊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自己以為自己我乜嘢都搞得掂㗎，乜嘢都冇所謂嘅，原來唔係，我好介人哋誤會我係基，好介意我另外一半係點樣嘅，你明唔明？真正嘅愛根本就唔需要諗咁多嘢。其實兩個人根本唔一定要拍拖先開心嘅。做朋友都得嘅，我諗我哋可以做朋友。我應承出嚟媽媽做嘅嘢做唔到咧，係咪好衰咧？你都話係啊？係啊，梗係啦，簡直衰到貼地啦！如果一個人唔守信用啊，咁樣所有人都唔會相信佢噶，慢慢咧佢就會變得冇晒朋友，會變得孤獨寂寞，
內分泌失調，心理唔平衡，成日自言自語，係人見到你啊都會驚啦。最得人驚嘅就係會搵唔到男朋友㗎，搵唔到男朋友啊，就注定要做一世老姑婆㗎啦。咁大鑊？不過唔係喎，就算我講口齒嘅話，我都冇咗小東㗎喎，咁咪真係一樣？點會一樣啊？呢個世界上除咗小東呢個男人之外，你睇下，我咪係一個好優秀嘅男人咯。你？啊，做咩？懷疑我啊？懷疑我唔係男人啊？先我證明俾你睇啊！我證明俾你睇啊！喂 ，Samuel 啊，請我食飯啊？好啊，咁喺老地方等啊，拜拜。話唔俾揾啫，冇話唔俾撞啊！阿東媽媽今次有怪莫怪。喂喂，唔該你到我幫下手啊！喂，唔該啊！小姐做咩事啊？係咯，做乜事啊？我架車佢冇電池。我呢個電單車嚟嘅喎，同佢過唔到電㗎。係嘅咩？咁點算啊？咁啊，不過幫我睇下架車做咩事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哇，好熱喎！哇，又封晒嘅噃。呢個咩嚟？喂，唔好諗住電啊，有電㗎。呢個咧？喂！我做一個朋友就係咁樣電死咗。唔住啊，玩下嘅咋。玩還玩啊！我冇諗過你呢個人係咁蠢。你玩嘢啊？你玩我先㗎。嘢啊！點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易小東。我叫阿姨。阿姨，你架車咪壞㗎？唔係㗎。壞晒嘢，兜風啊！好啊。你車我喎。我唔識。嗨，唔好意思啊，前面有樹冧咗，所以你遲啲先走得。唔係啊嘛，趕時間求刀喎。七七八八㗎啦，好似仲有幾支樹根啦，幾支樹枝啦，幾塊樹盆俾我果實啫，幾分鐘搞掂。係啦，幾分鐘俾我哋傾下偈咧。都好嘅，我人冇嘢做。因為咧，你咁後生，女仔之家做乜走去做修路工人嘅？因為洗件嘢啊。嚇！一係咧，你啱啱食完早餐啊？你咁啱嘅，我又係喎。其實等早餐嗰陣時，我最中意就砌火柴嘅啦。砌火柴？嗯。你喎？係啊，我個嗜好嚟㗎，好特別咩？都幾特別。我叫阿姨啊。易小東。呀！等佢輕手啲啊！得咁少，唔打得耐㗎喎。我啲衰女啊！你咪走啊！嚇！用啲咁嘅態度同我講嘢係嘛？真係整啦！我打死你啊！打唔得㗎！冇再打啦！我打死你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你個賤人，你冇男人嚟㗎！打你啊！救命啊！唔好打我啊！救命啊！有冇事啊？好正啊！佢頭先啱啱買咗碌麵粉棍咋，諗到咁都有用。喂，點稱呼啊？易小東啊，姨姐。去邊啊？收工啦！去查啊！快啲！你揸車啊？唔識㗎，開唔到門啊！嚇！喂，旺財，呢鋪接唔接到小東我睇你㗎啦。你咧要發揮你天生嘅吸引力去吸引住佢。你咁 cute 啦，一定會問你叫咩名啦，幾多歲啦，你主人靚唔靚啦？如果事成之後咧，我獎多嚿骨俾你啊嚇，揾多個狗女俾你添。嗱，今次得唔得都係睇你㗎啦，你收收稱稱我知唔知啊？乖乖地啊！嗱，喂，係咪咁曳先？乖乖地啊！我條狗靚唔靚啊？小姐，你有冇搞錯？你知唔知道你啲咁無良嘅主人會累死呢啲咁可憐嘅小動物㗎？你點可以同隻狗仔企喺路中心嗰度㗎？我咩啫？你知唔知頭先喺路中心已經見到3隻咁嘅狗仔死咗？你係咪想同呢隻狗仔做第4隻啊？唔該，你快啲借命啦！黐線咁養狗㗎？死狗，我俾留到死狗咁啦，仲喐喎！醫埋你啊！講財冇鬼用，咁啊等我自己嚟啦！
好慘啊！阿媽有冇人要我？好慘啊！好慘啊！好慘啊！開始了吧？死得未啊？你個士多啤梨蘋果橙，你做完呢場戲啊，拉嚟我屋企啊！我有嘢同你講啊！Auntie，小東哥哥，小東捉緊嚟啊！阿媽出嚟啦！咦，邊個嚟㗎？我識佢阿媽，佢拎啲嘢嚟俾我啫嘛。攞嘢過嚟俾你，去邊啊？費事睬你。阿媽，我而家出去求刀啦！我求好刀，第一時間翻去整9大個俾你食，好唔好？你中意睇反町隆史嘛？我買隻全職殺手 DVD 俾你睇。喂，阿哥，今晚歐聯8強，皇馬對拜仁，我早啲翻去陪睇。不過最緊要嘅就係，我以我太真祖父易艾聲明發誓，我哋要重振翻小東小廚。阿媽，我走啦。我入去等你先啊！哦，好啊。其實咧，小東每日見咗你之後咧，佢都會哼呢支歌噶。乜首歌特別嘅咩？佢爸爸行船嘅，細個就好中意聽佢哼呢支歌噶啦。咁佢爸爸出海咧，每一次咧，佢都哼住呢支歌等佢爸爸翻嚟。你咧就真係好特別啦！佢見咗你之後就哼呢支歌啦。你終於都肯接受我啦？唉，傻女，你成日纏住我個仔，其實你有咩目的啫？唔知噶喎，我講過話我中意小東噶嘛，我認真噶。我信你，但係你都知佢噶啦，你只係嘥時間嘅啫。咁如果小東有一日瞓醒咗，佢發覺自己老咗10年，咁點算啊？唔係淨係你擔心啊，我日日都喺度閉翳緊啊。咁咪就係咯，點解唔俾我幫手啫？好啦。咁我哋點做啊？咁啊，我哋今晚一齊睇錄影帶咯。咁啊唔睇點算？綁威住佢啊！嘿，將佢有冇繩啊？冇繩啊？唔係啊，唔好俾佢入油啊，等佢冇車去啊嘛，佢咪走咗甩咯。阿凡，我介紹你先，呢位就係唔使介紹啦，城中名媛鯨魚女。多謝你上面嚟我呢個節目。唔好咁講，你真人真係靚過你上鏡喎。咁我就 sponsor 500萬俾你個節目啦。嗱，我想你做我鯨魚丸嘅代言人 ，sponsor 你終身免費食鯨魚丸，你話好唔好啦？你點話點好啦。阿哥入廠啦！入廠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玩鑊金呢個節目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嘅口號係乜嘢？玩鑊金，玩鑊金。今日節目開始有3條 IQ 題目等大家估㗎。第一條，有冇人知道李超人點解叫超人？因為佢有2個仔。 No， 係因為李超人有超乎一般人嘅想像能力。你諗下，佢諗到起樓起到個窗台嚟賣錢嘅，係咪犀利？第二條，賭王點解叫賭王？係因為佢嘅。係因為你入去賭場賭錢，輸到你面黃。3條 IQ 題係有關今晚我哋嘅特別嘉賓鯨魚女。大家知唔知道鯨魚女點解叫鯨魚女？唔知no， 係因為鯨魚女小姐個身形就條鯨魚咁。大家唔信，請鯨魚女小姐出嚟，大家就知道噶啦。大家好，頭先邊個話我身材似鯨魚㗎？你睇下，我身材咁好，就係因為食咗鯨魚丸咯。鄭發，你出名玩人，連我都敢玩啦吓！哎喲，我點敢玩你啫，鯨魚女，你大隻過條鯨魚噶嘛？好，笑話講完，
又要跟我講啦啊！聽嗰班藍產編劇4點乜先啊？佢哋就話啦，鯨魚女係鯨魚堡鯨魚丸嘅老闆娘，根據醫學調查報告分析，鯨魚丸對人體係非常有益，有治療患冠疾病嘅作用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我嘅鯨魚丸係南極嘅鯨魚做嘅。哦，咁即係冇揾北極嗰條嚟啦。好啦。鯨魚女小姐，你唔使我呢個節目賣廣告啊，因為我呢個節目已經包括咗你嘅廣告噶啦，不如大家睇睇你嘅產品介紹先，好嗎？好啊。媽咪，係咪我電視機壞咗啊？唔知喎，等我睇下。係啦，點解淨係得雪花嘅？係咪機件故障啊？唔係啊，係你個腦故障啊！就咁啊！呢個係立體 3D 嘢，係最新科技，係唔需要用呢個立體眼鏡啊！但係你一定要咁樣嚟刺激你腦部神經，就係蒙起對眼，當時你聽，之後望佢就睇到佢嘅產品。玩嘢啊！聽日同我去片，公司條片咧？阿姐，你公司嗰條片係爛底個雪花，你叫佢點播先得㗎？係嘛？我呢個節目。播雪花都可以全國收視 number one， 我仲播你嗰個產品，我咩？你玩我啊？你夠膽玩我？喂，講明㗎啦嘛，呢個節目叫玩鑊金，係我哋玩人嘅啫。病花，你好嘢啊！等住收律師信啊！我要告到你甩褲，告到你破產為止啊！哼！大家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嘅口號係乜嘢？OK。節目今晚到此為止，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呢個節目。明天晚上坐定喺電視機旁邊，繼續睇下我哋玩啲乜嘢。仲有最後奉勸大家玩得唔好上嚟呢個節目。呢個節目名係叫做玩鑊金。Jenny， 唔好意思啊，你聽我解釋。Shut up, Robin！ 我以後都唔會喺你哋嘅台落廣告，抽起晒我公司所有廣告，等住收我律師信啊 ！OK？ 阿 Jenny 啊 ，Jenny！ 在森林和原野是多麼的逍遙，親愛的朋友啊，你在想什麼？在森林和原野是多麼的逍遙，親愛的啊，小姐啊，可唔可以唔好喺度唱歌？你唔係中意聽首歌嘅咩？我幾時講過我中意聽？你講大話！我第一次同你講嘢喎，小姐，我點講大話？我想同你講咧，其實我已經有女朋友啦。你仲講大話？佢叫咩名啊？叫 Miko 啊！叫 Miko 啊？你同佢相對高度爭好遠啫。有咁大鑊咩？哇！大鑊！上，走流程啊，走啦！你好，唔該，身份證同埋車牌。車牌過咗期喎。咩過期啊？Sir，唔好玩啦，而家5月啫嘛。你睇下今日報紙先講啦。黐線！喂，我牌10月先到期㗎，Sir。知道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5個月㗎啦！我幾時又撞過車啊？我一啲印象都冇啊！係啊，就係你第一日去求多嗰次啊！唔該，要揾醫生問清楚。你去見過好多次醫生㗎啦，仔。我一啲印象都冇㗎。係你阿媽點會呃你啫，仔？阿東啊，我以後都會陪住你㗎。
我唔想睇。唔好咁啦，睇下早樹不幸中嘅大幸啦，架車撞到你咁啊，都冇毀容喎，仲係咁靚仔。所以呢一年嚟咧，有咁多女仔好似你咁唔知醜，走去主動撩阿小東。但係當佢知道阿小東嘅事之後咧，就走夾唔唞，係得你咁堅持嘅啫。喂，咩唔知醜啊？咁我有冇睬過你啊？一時時啦，不過多數你都會睬我嘅。我會睬你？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都不知道我幾有意思啊！我對你有意思，唔好玩啊！咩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有一次因為撩完你之後啊，冇跟進啊，你嬲爆爆咁走咗去啊 ？OK，咁我同你發展到去咩嘅地步啊？查實咧，我哋第一次見面就已經發生咗關係啦。講笑啫，我似啲咁隨便嘅人咩？傻啦！小東你好，咩事啊？佢都唔睬嘅。哦，你今日仲未識佢嘅？我差啲唔記得咗，佢淨係得一日記憶。咪係咯。嗱，好似我以前同你講咁，因為車禍，你嘅腦部受到嚴重撞擊，有部分負責記憶嘅細胞已經損壞，所以你冇辦法將短暫嘅記憶變成長期嘅記憶。意外之前嘅事你都會記得，但係意外之後嘅事咧，你就只能夠維持一日嘅記憶，亦即係話你聽朝起身就唔會記得今日我同你講過嘅說話。搞錯咗，醫生，呢個世界點會有啲咁嘅病噶？大腦係好神秘嘅器官，目前我哋對佢嘅認識仲係好少。醫生啊，咁我想知道，咁我呢個病樣有冇醫啊？就好似我頭先同你講嘅咁，大腦非常神秘，我哋好難預料。有可能你會隨時好返，但係我哋揾到嘅資料太少，冇咩辦法可以幫到你。醫生，你係咪循例都幫佢 check 下，睇下佢個病情有冇惡化咧？唔需要啦，佢今日嘅反應係咁，問咗6、7次，應該唔會惡化。喂，醫生，你咁樣會唔會求其咗啲啊？佢次次都係問同樣嘅問題，而我次次都係重複答一次，點會唔煩？我又唔覺得煩喎，我日日都揾新嘅同佢玩噶啦。我冇理由每一次都要對佢嘅病做一次新嘅解釋啩。啊，咁不如我俾個新問題你啊，即係咧我個朋友咧，佢夜晚咧就成日白夢嘅。耳夢？係啦，係啩。總之咧，你以後食少啲膽固醇啦，咁你就唔會有咁多青春期嘅反應噶啦。我同佢講啦。士多啤梨，你個蘋果橙啊！你唔好再食嗰啲嘢啦，要練大隻咧就要多啲運動，唔好成日要我同你洗床單啦。咁我咪真係每日都會重複做翻啲相同嘅嘢噶？咁你咪日日都求刀，日日翻嚟都話求刀煮9大簋俾我哋食，日日都逼我哋陪你睇皇馬對馬體會嘅打比，日日都話碧咸專一又靚仔，又日日都睇無間道啊！其實你嘅病情都唔係咁差啫。嚟啊！我帶你去見一個人。金仔，有幾個朋友我想介紹你識嘅，呢個係小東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你好，我係小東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你好，我係小東阿哥，我叫小西啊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係，我係小東媽咪啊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阿姨啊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你好，我係小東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你好，我係小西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我係小東媽咪啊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你好啊，我阿姨啊。金仔，你過嗰邊玩？唔得，呢度咁多新朋友，唔打聲招呼好似好冇禮貌喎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你好，我係小東。你好，我係金仔。你唔好咁煩啊！你握咗好多次手噶啦。乜你咁冇禮貌噶？金仔個腦嚴重受損，記憶力只可以維持10秒。小東，佢比起你嘅情況嚴重好多，但係金仔一樣好快樂，日日都好開心咁。小東，你都一樣，每一日都係新嘅一日，你都要開開心心啊！
啊，對唔住啊，今日煩咗成日添。唔係啊，我都希望陪到你㗎。多謝。咁不如我聽日餐廳再揾你啊。唉，因為我聽日會睬你啊。我實有辦法嘅。我有啲攰啊，我想翻去休息先。嗯。我諗咧，我瞓覺之前我都會掛住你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哋不如傾幾句啊。其實你做咩㗎？我做玩具設計㗎。咁你日日得閒出嚟溝仔嘅？咁時間呢啲嘢自己安排㗎嘛，你理得我啫。哦，咁啊唔係啊，有關小東嘅嘢梗係關我事㗎啦，我梗係要你㗎。你而家都知道晒佢嘅情況啦，你有咩打算？你放心啦，我負責任㗎。我就係唔想你負責任。小東每日咧起身都唔會記得你嘅，根本你對佢嚟講咧唔會有啲咩傷害㗎。相反，再係咁落去咧，你就真係好傷啦，因為小東根本唔會記得你嘅。我唔理咁多啊，我就想同佢一齊，想佢開心。但係你都有你嘅生活，你有你嘅理想㗎。有㗎，我嘅理想咧就設計啲全世界小朋友都會好中意嘅玩具。你好中意細路仔嘅咩？係㗎，可能我係孤兒啦。哇，真係愛心爆棚喎！我係㗎。算啦算啦，你咁樣等落去咧，都係好渺茫冇結果㗎。佢醒翻唔會認得你㗎。咁咪每一日都令到中意翻我咯。我冇趕時間啦，走先啦。節目現在正式開始，一如以往，都仍然係有嗰句，歡迎大家嚟臨呢一個節目。我知道大家對我已經係忍無可忍，對我已經係神憎鬼厭，係咪？我清楚，公司亦都非常之清楚。唔怕老實同大家講，呢封就係公司俾我嘅解僱信。但係點解解僱咗仍然會喺度做節目咧？係公司想我咁做，我都本住好頭好尾呢個精神，借呢個機會同大家交代翻整件事。高層嗰班廢柴想我喺呢度同大家道歉，佢哋想我喺呢個節目喺你哋面前，喺家庭觀眾面前折墮，因為鄭發電台有收視嘅。我同你哋講，我鄭發地位冇人可以取替，我自己一個人可以做晒呢個節目，唔需要嘉賓，仍然收視冠軍。你哋收唔收到？你哋吹我唔脹，大家話啱對。冇嘢，冇嘢識死。Go 啦 go， 我哋玩人。你已經被整蠱啦，成功！你到底玩夠未 ？Lucky go go go！ 人渣，人渣，人渣，人渣。人渣。有咩感想啊？講幾句嚟聽下。是但講啲啦嘛。之前咁風光，有冇諗過今日唔折墮啊？喂！啊，老闆，你好。係，坐。有啲咩啊？哦，照舊咪得啦，你有乜我有乜啊？喂，你仲咁串？飲酒。
老闆呢排好忙啊！哎呀，一啲都唔忙啊，得閒到咧，爭啲想攞副波子機嚟捉下。你今日嚟肯定有嘢關照啦。哦，即係老闆，你知作為天才嘅我，即係我覺得屈喺個電視台度悶到發癲，要百佢哋圍劈炮唔撈佢哋先安樂嘅，係嘛？不過我就咁諗，即係我同你都係一個愛國嘅香港人。咁家下內地11億人口，就市場龐大，商機無限。聽你咁講，你呢個天才好似有啲嘢想益我喎。嚟講嚟聽下。我諗得好清楚。嗱，即係以你嘅財力物力咧，即係唔好講，最緊要你係識得欣賞我嘅好老闆啊嘛。我計劃就係你幫我推廣入大陸市場。咁我蝕底啲咯，做你旗下食肆嘅代言人，即係以我呢個咁歡樂健康嘅形象，對你旗下食肆一定大手宣傳之下啊，老闆嚇。連呢啲你都諗到，果然係一個天才啊！咁我哋合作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想話你老闆係識貨之人，合作愉快嚇。好，300萬啦。唔得，300萬太少，老闆呢個計劃應該再添啲。我已經收順咗你㗎啦，阿四寫個 account 俾佢。梗係呢度幾輪你出聲啫，擦鞋仔。發哥。點可以咁出口傷人㗎？你咁冇品，我要考慮下，我哋仲可唔可以合作？上一次阿四話你係二打六，你就爆咗佢樽。今日你話佢係擦鞋仔，咁樣你自己話應該點啊？劇情發展得點？我諗你都應該估到㗎啦。四哥，四哥，呢啲操縱嘢咪等我自己嚟得啦，係嘛？仲未爆喎！好啦，連個酒樽你都肯唔爆，睇嚟你都冇咩誠意同我合作㗎啦。爆，真係爆！冇，你講又何苦咧？我已經感受到你嘅誠意啦。其實我一早研究過，返大陸發展咧，真係有啲嘥咗你啊！你嘅天地應該喺國際上。阿四，你查下，睇下喺國際上邊有邊度啱發哥發展？剛果，我發現實做咗非洲流畫好到極啊！發哥，以你頭先攞酒樽爆樽嘅毅力，去非洲扮成小丑，然後俾啲土人睇，佢哋實會中意你嘅。阿發哥，我話你知啊，你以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啊！如果再俾我見到你，我唔敢擔保會有啲咩事發生嘅。發哥，自己保重啦！幾千銀紙立 flag，嘥咗佢唔好啊！除咗條頭巾佢，俾人睇清楚呢4個字，唔係真係俾人屈得就屈㗎啦！嗰啲聲，好，手機。點啊你？間嘢喺屋企啊？我好多嘢喎，間新嘢啊！到我啦諗住點算啊？係啊。先生，我 booking 我唔會做㗎，揾第二個。咁啊唔使，我大把時間，我等你啊！我游來游去啊！sorry，咁啊唔使，我大把時間，我等你啊！我游來游去啊！你面唔好睇啊，睇光佢。你試下。有，生生性性啊，你唔得啊！今次得唔得都係睇你㗎啦，你生生性性啊，同我坐喺度啊，乖啊，乖啊，乖乖地，喂，翻嚟啦！你
知唔知小動物幾咁慘啊？我頭先路中心而家3隻小動物死咗啦，俾人車死㗎啦！你知唔知搞到我窒晒？我咩啫？你知唔知我頭先路中心已經見到3隻小狗死咗啦？你係咪想你同你隻狗做第4隻啊？咩啊？哎呀！好驚啊！我真係，我真係好驚啊！點解女仔人家咁後生就學人做修女工人啊？一係見你咯，一係啊！sorry，亂晒大龍，亂晒大龍，亂！黐線乜位好傾啫？你要講要求刀啊！你係咪食完？你啱啱食完早餐啊？做咩女仔人？不知所謂啊！不知所謂。嗰時我加咗對白，我衰嘅。冇電，我呢個電單車嚟嘅喎，同佢過唔到電嘅喎。嚇係嘅咩？係啊。咁點算啊？咁不如幫我睇你架車點先啦。哦。幫我睇下。下集講到鄭發由頂峰嘣一聲跌落嚟。做壞人一定有惡報㗎。喺佢最失意嗰陣，作為佢親生兄弟，會唔會關心佢呢？我嘅燈台。另外 ，Jack 又要遠行啦，到底今次去邊呢？小東終於知道自己有病嘅事實，佢又有咩打算呢？請留意收睇下一集嘅《火頭智多星》。都係嘅。我想同你分手。